咁啊，你哋身上面會唔會有收埋咗毒品，或者曾經接觸過毒品呢樣嘢啊？因為咧，一陣間我哋啲搜查員抽查期間，如果對你哋有反應嘅話咧，對唔住啦，我要做嘢，公事公辦。我俾個機會你哋可以行翻返去，如果你哋唔知個毒品嘅話。哇，好有信心嘅。OK，咁你有冇接觸過毒品啊？好耐以前。你咧？冇啊。其實我相信大家都龍精火猛咧，一定係唔會接觸毒品，一定會遠離毒品，同毒品保持距離嘅。咁我第二條問題都要問嘅，你哋驚唔驚狗㗎？你驚唔驚？每一次都係㗎，每一次我問親咧，個個都話唔驚㗎。到我哋帶咗隻緝毒犬出嚟咧，個個都騰騰震啊，震騰騰㗎，好唔好？嗱咁啦，我穩陣少少，我需要做個測試，你究竟係咪真係唔驚嘅？咁為咗測試令個測試更加準確咧，你哋測試嗰陣唔準睇喎，眯埋對眼嘅，可唔可以先？可唔可以 ？OK， 咁好啦，咁我麻煩聽我另外一隻搜查犬咧，頭先冇出現過嘅，我睇下準備好咗未先？我想問下搜查犬準備好咗未啊？我準備好咗啦。好。咁啊呢個時候咧，麻煩大家眯埋眼，任何情況聽到乜嘢聲都唔可以打開對眼。如果唔係咧，就喪失咗同我哋搜查犬近距離接觸嘅機會啦。我哋俾啲掌聲歡迎搜查犬多年出場。眯埋，好嘢，眯埋啊！真係眯埋啊！係，哇，好嘢。唔準睇啦，睇就冇紀念品㗎啦。嗱，首先測試第一位現場朋友。哦，我相信你都係唔驚狗啦。好，第二位哥哥仔，嗱，聞下隻腳啊！哇，都係唔驚狗嘅原來。第三位小姐啊，咦，都係唔驚喎。我第四位啦。OK， 你都係。第五位，都係唔驚嘅。OK， 第六位。OK， 你都係唔驚嘅。你都係唔驚嘅。都係唔驚。你偷睇頭先？冇啊。我哋噏好。原來都係唔驚，有冇偷睇啊？冇啊！好驚！好驚我！其實呢個測試嘅目的，我全部打開眼，唔好意思啊，全部打開眼。你睇下隻搜查員啊，同我攬住先。咁啊，大家其實呢個測試咧，我有個目的嘅。最主要講俾大家聽咧，我哋搜查犬咧就非常之乖，非常之友善，非常之善良。大家係無需要驚喎，係咪啊？你知唔知邊啲人最驚我哋搜查犬啊？邊啲人？冇錯啦！如果身上面藏有毒品啊，或者曾經接觸過毒品，因為你身上面有氣味啊，所以嗰啲人就見到我哋緝毒犬就好驚啊！咁你驚唔驚啊？不如咁，我哋而家不如揾啲真正嘅緝毒犬出嚟示範一次好嘛？咁如果示範呢期間咧就冇需要黑埋眼㗎啦，咁啊大家正常㗎啦，可唔可以啊？好，多利襟。OK， 咁一陣間做嗰陣咧，你哋好自然咁啊手擺低得啦，唔需要同狗打招呼啊，不需要㗎啦，好唔好 ？OK， 咁我哋有俾掌聲歡迎我哋搜查犬阿 Ava 同埋領犬員 Patrick 出場。好啦，麻煩啊 Patrick 同我抽查現場咁多位朋友身上邊究竟有冇收埋毒品？公事公辦啊，有乜事？OK， 大家睇到啦，領犬員 Patrick 咧就俾咗個口令啊 Ava， 就通知佢咧就話抽查現場嘅年青朋友究竟身上邊有冇收埋毒品或者曾經接觸過毒品嘅。咁啊睇嚟咧大家都係龍精虎猛，就應該就係冇接觸過毒品㗎啦。好，大家睇到啦嚇。咁啊，我哋 Ava 咧逐個抽查。好啦，抽查完啦，仲有位喎，哇，幾乎漏咗位添，唉。好啦，抽查完畢啦。咁我阿 Patrick 啊，其實我想問一問咧，有咩發現啊？唔怕同我講。好開心啊！乜嘢發現都冇。冇錯啦，乜嘢發現都冇。咁好啦，咁我哋或者麻煩Ava 咧就可以休息一下。
咁啊，當然啦，大家頭先我講咗好多次啦，大家精精神神，個個都遠離毒品，點會有毒品喺身啦？有嗰啲壞朋友，千祈唔好接近。咁我哋為咗要測試隻狗究竟係咪可以揾到嗰啲壞朋友身上面藏有毒品嘅壞朋友咧，咁我哋咧就喺揾咗一位壞朋友出嚟幫手嘅，麻煩壞朋友出嚟。哦，哦，你好朋友。係呢位壞朋友點稱呼啊？真名唔好講啦，叫我阿康嘅。哦，康哥啊！我想問下你做咗啲壞分子幾耐啊？第一次。好奇怪，每一次都係嘅。我哋拉咗啲壞分子咧，次次都話第一次。俾個機會我阿 Sir 放過我啦，次次都係嘅，今次都唔例外。咁啊，麻煩啦，康哥，康哥係咪？啲兄弟都咁叫你㗎嘛？麻煩你揾個位置企一企啊！咁啊，企喺呢兩個出嚟先啦。因為啲狗咧要放牌啦。好，企翻前少少，係啦。嗱，我講俾兩位聽，壞分子唔好咁接近啦。我頭先講咗好多次㗎啦，係咪先？係咪要企開少少啊？企開少少，咁又唔好咁開。壞分子都會改過自身㗎嘛。佢改過自身之後，我哋要接納佢同埋包容佢，係咪啊？咁開做乜啫？企翻埋少少 ，OK。咁好啦，壞分子就準備咗啦。咁我哋試下請另外一隻搜查犬，睇下可唔可以將我哋壞分子揾出嚟。我哋俾啲掌聲歡迎領犬員阿 Jack 同埋佢嘅搜查犬 Annie 出場，麻煩阿 Jack。係啦，同樣咧，咁啊，阿 Jack 咧逐個抽查啦，睇下有冇啲壞分子企埋呢邊咧。咦？哇！係即時坐低喎！哇！仲想出埋啲冇喐啊壞分子，你仲想走啊？大家睇到啦，好定定，大家睇到啦，壞分子想走，搜查員立即後咧 ，Annie 咧就立咗功啦。咁我哋要俾唔係豬扒，亦都唔係牛扒，係毛巾一條。狗最中意玩毛巾㗎啦。哇！好啦，佢最中意就因為咧，我哋狗咧最中意玩啲拔河遊戲，係啦，一定好多人影相啊！好中意玩拔河遊戲，同佢玩得越開心，佢就越興奮，越興奮咧，下次咧就越落力去揾呢啲咁嘅毒品㗎，因為咧佢只要喺你身上聞唔到毒品氣味咧，就聯想到有毛巾玩㗎啦。係啦，定少少俾啲記者朋友影下相，係啦，冇錯啦，係啦，你好興奮，咬住係都唔肯放啊，因為佢每日咁辛苦做嘢，都係為咗呢條毛巾嘅啫。每日喺羅湖口岸、落馬洲口岸等等口岸，日日咁落嚟去揾，就係揾呢樣嘢，揾毒品氣味，揾到毒品氣味，就係會有毛巾㗎啦。Annie 表演得成唔成功啊？OK，唔該晒，張唔該晒，係啦。咦，我哋個壞分子咧，麻煩出嚟。你身上面究竟收埋咗啲乜嘢啊？陣間你就知啦。哦，原來氯胺酮，即係我哋所俗稱嘅 K 仔啦。咁啊，你知毒品呢樣嘢咧，雖然咁少量咧，我哋嘅搜查犬嘅嗅覺係非常之靈敏嘅，即係少少隻狗咧。我哋搜查犬咧都會坐喺前面截住，就算頭先阿康想企圖逃走都好啦，再追截所以咧大家唔好以身試法，同埋毒品呢樣嘢咧，千祈唔好試，千祈唔好試，不可一不可再，一次都唔好試。我哋年青人要珍惜咩啊？珍惜健康，愛惜自己，好唔好？我哋要向毒品説。不如我哋嗌下口號吧。嗱，我講向毒品説不，你哋就講我做得到，可唔可以？試一次有冇？向毒品 say no， 我哋做得到。好，我做得到啊！再嚟一次，不如一齊叫好冇？向毒品 say no， 我做得到。再嚟多次，向毒品 say no。我做得到。OK， 俾啲掌聲多謝自己，俾啲掌聲多謝自己。係啦，幾邊係幾邊係啦，我哋幾排幾係幾排好聲。好多謝。好啦，咁啦咁，係啦。同埋其他嘅好人、壞朋友，影個影相壞朋友。可以拍俾你好啦，係咪需要影一影相啊？係啦。